係咪同陽光玩遊戲啊？陽光呢？係啊，我哋快啲落船啦！長洲風情話，等等，大熱天時嚟到長洲食咩好呢？梗係食焗蠔啦，消暑解渴，入邊嘅蠔汁食完簡直係透心涼，仲有好香嘅火腿同奶油味，冇得說，唔錯唔錯。我要食魚蛋，去食魚蛋，去食魚蛋，去食好多魚蛋。Let's go！ 買完啦。好多香港人咧都食過㗎，好飽晒汁，我哋副中招。咦，你食過芝士丸啊？係啊，芝士丸嚟咩？呢粒咯，你啱食，好食啊！食完金永泰魚蛋就梗係要行入去食埋巨樹棒啦。雖然睇落去就有少少熱氣，但係唔緊要，嚟到長洲點都要試下嘅。我哋先試下呢個嘅長洲風味啦，家鄉雞味啦，辣味啦，仲有好多味，飲你落，冇問題，非常好啊！嗱，一啖啦，嗱又一啖啦，啱，今次我一啖又一啖啦，掂，好食。轉個彎就去食手卷咯。呢間手卷我諗都諗唔明，明明就係腸仔蟹柳，點解遲遲都咁好食嘅咧？嚟到長洲只係需要不停食同埋食嘅啫，因為係冇其他嘢做噶啦。長洲風情話。等等，當你一個人落寞嘅時候望住大海，你會想起邊個？我會想起你，從瞬間爆發中出嘅熱情，一啖一啖嘅快感，令到我徹夜回味。I love this Coca-Cola。又賣廣告。長洲風情話。等等，我哋又翻到嚟長洲風情話，啲人話我哋淨係識得食，其實我哋都唔係㗎。我哋都識得行下街嘅，睇下風景咯。哇哇哇！哇！呢度好靚，好開心夜晚係有宵夜食嘅，價錢廉美，唔好錯過啊！好，有興趣同我哋一齊去旅行嘅，請訂閱我哋，或者訂閱我哋請我哋去旅行都得。拜拜。